绍下材料先啦。咁首先就要有啲锡纸，最好要有黑色嘅锡纸，然后两个厕纸筒咁就系要一样嘅 size。然后咧就要把铰剪，跟住就要热胶枪、笔、间尺、戒刀、胶纸，最后咧就系胶水。之后就准备一块纸皮10×5cm 嘅，然后就攞一个嘅厕纸筒，中间咧就戒一条线，咁就系长8cm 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咁阔就自己决定嘅，然后咧上面就上下各裁短0.5cm 啦吓，然后就将个厕纸筒啦用铰剪分开一半，成个厕纸筒分开一半。之后咧就攞一半嘅厕纸筒，然后就卷咯喎，咁啊要呢、这个就要咧边对边啦，然后就攞胶纸黐住佢嘅啫，呢、这个就边对边，呢、这个就要。中間的直徑就要整大一點，那就邊對邊啦，然後就拿膠紙黏一黏它，因為稍後我們要整一個比這個直徑更小的廁紙筒啦，然後就拿一個黑色的 長方形黑色的紙條，即是比較長的黑色紙啦，那就是 8cm 乘大概 30cm 度啦，看你喜歡多長的，那闊就一定是 8cm 夠啦，因為剛剛我們廁紙筒的出口是整了 8cm 的，咁然後就將嗰個黑色嗰個仿菲林嗰個底紙啦，咁又黐上去嗰個比較粗嘅卷軸上邊，最後咧就用膠水搽一搽佢，咁就係要搽大概即係有少少嘅範圍，咁就係黐喺嗰個卷軸上面嘅啫。之後咧就整一個比啱啱第一次整。那個廁紙筒那個呢直徑是要更小的，還要小過它啦，還是可以穿到進去的，那你看到是要整到這麼小，像我這麼小啦，即是整到這個廁紙第的卷軸是整到很小啦，即是那支東西我不知道怎麼說，是啦，那支東西就要整到很小啦，還要小過剛剛那支就可以穿進去剛剛第一次整的支東西啦，就好像這樣，如果你要整小了好像我這樣整小了就可以穿進去的。跟住咧就將右嗰個咧，咁就切大概1cm 左右啦。呢、這個就係要短啲嘅，咁就攞戒刀切啦。咁啊切咗出嚟咯，然後就會見到係咁嘅。咁之後咧就準備嗰塊紙皮，咁就畫兩個廁紙筒嘅圓形落去啦。攞戒刀，然後咧就將佢哋戒出嚟嘅。咁之後咧。就裝飾一下你個仿菲林嗰張黑色底紙啦，咁就我就會喺上面畫一啲虛線嘅，咁我就用白色嘅筆啦，咁呢啲筆其實文具鋪都有得買嘅，咁之後裝飾完之後就攞六張大概5張到啦，就係6×6cm 嘅紙嚟嘅正方形紙，咁又逐一黐上去個仿菲林上面。咁之後就攞一個嘅廁紙筒，咁就畫一個圓形，然後剪出嚟啦，將個圓形。咁因為我哋要畫一個 emoji 啦，咁我就喺個手機度揀咗一個嘅。咁然後如果你唔畫 emoji 都得嘅，咁你可以畫花花啊、公仔、人物都得，隨你喜歡。咁然後就攞膠水，將你所畫、所剪出嚟嘅圖形擦上一半，黐落個仿菲林上面。咁就記住係要黐一半嘅咋，咁就因為就作一個引索用啦，即係可以方便拉出嚟嘅。咁就記住唔好全部黐曬喎，咁咪唔係拉唔到出嚟嘅喎。咁然後就攞啱啱剪出嚟嘅紙皮嘅圓形，然後就將上邊就將呢個卷軸，然後畫一個圓圈落去，跟住剪個圓形出嚟，
然後就攞熱膠槍，咁我哋而家就要黐啦。咁然後咧就首先就攞呢個比較幼嘅，即係最細條嘅廁紙筒卷軸，咁就黐落一個冇圓形嘅嘢上面啦。咁我將呢個圓形穿過係方便黐落中心位度嘅啫。咁你唔咁樣都得嘅。咁然後咧就要將你個仿菲林咧嘅卷起去咯喎。就將呢一個咧就套喺啱啱我哋用熱膠槍黐嘅嘢上面啦，然後就攞廁紙筒戒咗嘅廁紙筒啦，然後就將嗰個引索穿過去嘅，整好個底先，然後再將個引索穿過去啦。咁啊要攞熱膠槍黐嘅，咁呢一部分都係。咁記住要黐好啲，唔係嘅話，黐完之後咧，甩個出嚟咁就前功盡廢噶啦。咁之後咧就黐上面嗰個頂部嗰度啦，咁就用熱膠槍咧圍住佢，咁啊都係同一樣啦，咁樣黐，然後咧就攞啱啱一個紙皮圓形，中間有個空心圓形，用呢個熱膠槍咧塗上啲膠之後，然後再黐上去，咁就得噶啦。其實可以玩噶啦，已經整完，不過仲要裝飾一下嘅。咁之後就黐個頂啦。咁個頂你黐唔黐得，隨你喜歡啦。咁我就建議最好黐個頂，佢會靚啲嘅。咁我統一用黑色嘅。咁個底啦，同埋上面都係用黑色啦，會比較靚啲嘅。希望大家會喜歡我今次的 video， 如果繼續想看我 channel 的片嘅，記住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嘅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在下面留言問我，我都會盡量回答你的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